Seven Realty， 今日帶大家咧嚟到Toronto 嘅 Northfield 地區喎，即係其實係喺 Leslie 搭 Sheppard 呢個位置。咁我哋嚟睇乜嘢咧？我哋睇下 Concord 呢個名發展商啱啱有一棟樓咧新落成嘅，咁而呢個單位咧係啱啱收鎖匙嘅1房1廁嘅單位，一齊入嚟睇下。而家我哋嘅層數咧就喺7樓。咁呢個單位咧一入到嚟咧，佢呢一個 foyer 咧，即係我哋叫做玄關位咧，係非常之寬闊嘅。喺我呢邊咧，你可以擺你嘅鞋櫃啦，或者擺一啲你嘅飾櫃啦。咁呢個儲存空間咧就非常之夠用啦。嗱，入到嚟門口嘅我嘅左手邊咧，就係一個好大嘅洗手間。嗱 Concord 呢個 builder 咧，佢嘅用料咧係非常之細緻嘅。佢個洗手間嘅地下咧就用上一啲 porcelain 嘅 tile 啦，櫃台咧就係用上一啲雲石啦，同埋咧佢個 glass 成個廁所咧都係用咗雲石嘅。櫃呢啲咧都全部都係 custom made 嘅啦。儲物嘅空間咧係非常之夠嘅，而且咧亦都好細緻嘅設計。你睇下呢度有個細嘅鏡。好適合我哋用。OK， 好啦，咁但係大家睇完呢個洗手間咧，一轉到過嚟呢邊咧就有一個衣櫃，咁俾我哋可以譬如擠下啲褸啊、鞋啊等等啦。咁佢做咗一個趟門嘅設計啦，所以咧就唔會嘥位。而另外嘅呢邊咧，就係呢個前滾動式嘅洗衣同埋乾衣機啦。好，咁跟住入到嚟咧，我呢邊咧就係個廚房。咁其實咧都係用上一啲簡約嘅設計啦，非常之簡約，而且咧係好時尚嘅。glass 同樣咧都用上咗雲石。Okay? 而且咧佢嘅 upgrade 咧就係每一個櫃筒嘅裏面咧，亦都有隱藏咗另外一個櫃筒，所以咧儲物嘅空間非常之夠，但係喺外面睇落去咧係好簡約。內置咗嘅洗碗機啦、cooktop 啦、焗爐啦、微波爐啦，同埋 built-in 嘅雪櫃，全部咧都係名牌嚟㗎。咁喺呢度咧就係一個食飯嘅空間。如果一家人嘅話，可以擺一個食飯台啦，一個或者4人至6人嘅食飯台啦。如果係比較年輕嘅朋友咧，有可能佢會中意加個 island 喺中間啦，又可以當係食飯或者工作室咁用。咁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 living room 啦。寬闊呢邊咧，你可以攞嚟放 sofa 啦，即係可以放到一個2人嘅 sofa。而呢邊咧，亦都可以放到一個電視櫃嘅。嗱，我哋先入房度睇下先。睡房咧亦都係非常之寬闊啦。咁如果你話我想放一個 queen size 嘅床，或者 king size 嘅床嘅話咧，你都仲可以係3邊落床嘅。而呢個單位咧最大嘅特色，我自己好中意咧，就係一個 walk-in 嘅衣櫃啦。builder 咧已經幫我哋做晒所有嘅層架啦，方便我哋擠唔同嘅衣物同埋飾物啦。仲有呢邊咧，亦都有一啲櫃筒，所以係非常之靚同埋實用嘅。嗱，咁我哋再睇下呢度。個單位咧，個感覺非常之光猛，因為佢個座向咧係向東嘅，而且咧有9尺樓底。加上咧地下嘅顏色咧，業主都揀咗一啲比較自然啲嘅木色啦，所以睇落去成個感覺咧係好舒服嘅。咁而家我再帶大家出去睇下個露台啊！
如果大家咧對呢個單位有興趣咧，就記得聯絡我哋昌芬銀包簽啦，或者你對於多倫多樓房有任何嘅問題咧，亦都可以歡迎隨時聯絡我哋嘅喎。